Hello， 大家好，又翻嚟我哋 channel 二道靈師。我哋好耐冇探討下嗰啲身心靈嘢啦，一探討呢啲嘢咧，又悶親呢兩件嘅。又冇咁講，我哋盡量去理解，雖然唔知你哋講乜冇話嘢。悶親係聽唔明啫。聽唔明啊？OK，我講嘢係悶少少嘅吓，真係悶嘅話就提我啦。2026年啦，過咗幾個月啦，大家覺得個社會或者自己啲生活有冇啲咩變化？意識上嘅，我講身心靈嘢，飄啲唔該，飄啲嘅答案，感覺啊，係啊，即係感覺咪可能會大家會負啲啊，易敏感啲啊，係啊，咁我唔知關唔關事啦。嗰啲語文就啲咩？係啊，係真係㗎，即係唔關咩事啊。我都講感覺啫嘛同埋你周邊嗰啲人多數咧，你搭個巴士啊，坐個叮叮嗰啲人小事就嘈㗎咯喎。不嬲都係，好似不嬲都係喎。唔係喎，我之前嘅經歷係唔多呢啲嘢㗎。以前唔出街啊！嗱，而家真係你我受，我哋尊重每位人士嘅意見嘅。OK，總之你覺察到呢排好似個社會好似燥啲，係啦都係嘅，有打轉口性，都燥啦。係嘅，阿金仔咧，我唔係而家先有分別，我25年開始有分別嘅喎。都係噶，我開始係唔想咁多無謂應酬啦。斷捨離係啦，即係將一啲三觀唔同或者係令到自己唔舒服嘅嘢掉開咯。係啊，盡量淨係留一啲自己覺得舒服嘅嘢咯。不過你嗰個現實嘅追求，你不嬲都係同大家唔一樣噶。但係如果你係連朋友啊或者意識上都同大家唔一樣。係啊，但係我唔一樣咋，即係可能係我唔一樣咋。不過係嘅，我都感覺到由2025年開始咧，其實係好多大家更加注重自己啊。其實注重自己嘅時候咧，譬如你講嗰啲燥底都啱㗎，係啱啊，係咪先？我嬲我咪嬲啦，啱唔啱啊？我注重自己多咗，係咪先？係。阿南咧，我開始唔知點解無端端想感受自己嘅直覺去行先。啱啱上年年尾開始，再深入啲想了解多啲宇宙嘅嘢啊，心靈上嘅嘢，我係唔知點解。我之前冇咁大反應，但係開始真係想研究下咁咯。同埋情緒起伏都幾大，我覺得即係啱啱呢一年開始，我自己覺得。咩事啊？點解笑到咁嘅？真係見到佢情緒起伏大嘅，真係見證住我自己都覺得好辛少少苦。嘢佢會掹得好交關嗰啲，紅一下着火咁樣嘅，係啊，好辛苦，我自己覺得，我唔知係好敏感啊。同埋我想講，唔知關唔關事啦，我嘅耳 keep 住咧好大嘅氣壓啊！我到而家幾個禮拜我都係咁，好辛苦，我唔知你點解。呢啲氣壓係咪即係我睇啲 reels 睇得多係好撚大嚿耳屎嗰啲咋？我希望係真係有耳屎咯，耳足，但係唔係咯，我係 keep 住都隻耳仔係極唔係喎，我都有度多氣壓。喎，我都有啊其實我都有容易咗，覺得隻耳仔有氣壓喎。氣壓同耳鳴係唔同㗎嘛，兩樣嘢。我係氣壓係聲 V，係氣壓係你頂住壓痛咯咗，係啊好似搭飛機嗰種啦。係啊！我都有啊。不不過過我呢排呢排可能譬都成日病如。去咗一啲高嘅地方落翻嚟會有啦，我而家無端端可能高少少嘅地方落翻嚟已經有啦。我係冇停過，我到而家一刻我都仲係好似有氣壓咯，我唔知點解，我係咁谷個鼻，乜都試過，我唔知點解咯。咁得意，但我冇呢啲嘢喎，係咪虛咋你哋個身體？我都唔知。你最壯啊！可能係咯，可能係。下次同你做下重播。好啊，即係任何方法都可以，因為你再痛落去你睇醫生啦。咁啊，拉翻埋嚟啦。其實我哋本身今集咧又想探討下咧，有啲人咧就話咧，由2026年開始咧，就出現咗一個平衡時空。一邊咧就係我哋更加專注翻內在啦、自由啦、愛啦、關懷啦；另外一邊咧就同往常一樣啦，就係啲比較現實啲啊，淨係顧自己啊，都係講緊我得到啲乜嘢，有一個利益關係咯。咁你哋有冇個咁樣嘅感覺先？有係我有嘅。我冇啊，有咩感覺㗎？我真係冇呢啲喎。覺得同以前冇乜分別啦。我未察覺到咁多我喎。覺得佢會難睇到啲，因為佢都冇自己生活過。係喎，你啱啱先至自己一個啫喎，差咗啲嘢喎。佢係2025年先開始自己嘅生活啫嘛，佢都前面嗰啲生活都冇人生，都唔係佢哋。我咁呢個我絕對認同你哋咁講嘅。係啊，所以佢而家先開始體驗人生啫嘛。好，咁我哋一齊體驗人生啊！咁就係話咧，好似兩部火車咁樣咧，地球好似分裂咗兩個出嚟，然之後一邊左一邊右，一邊係愛同關懷，一邊就係即係都係個人主義啲啊、自私啲啊，即係如果即係負面嘢啲啊、炒樓啊、就係講錢啊嗰啲啦。咁所以你就可以抉擇你要一個點樣嘅人生啦。而嗰個頻率啊，即係我哋嗰個大氣入邊嘅頻率咧，亦都係不停係揚升緊。揚升嘅意思就係我真係多啲愛啦，多啲唔係咁負面嘅能量咧，負面嘅能量就頭先講嘅互相批評啊，要即係個負面嘅競爭啊咁樣咯。地球揚升嘅時候，自然出咗一條路出嚟，就係愛啊、關懷呢啲咯。咁係俾你去揀啊，俾我哋去揀啊。咁如果你去揀咗，因為揚升緊啊嘛，地球你揀咗一條低維度啲嘅路嘅時候，其實慢慢就會俾宇宙社會去淘汰咯。即係你意思係我唔知你講乜。叫分，即係其實簡單啲講係咪即係話分咗兩條線啦？係啊，你可以選擇去負面嗰條線，係定係行正面啲嗰條線？係啊，
係咪咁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講啲大家貼地啲，我哋即係香港人會熟啲嘅，咪我哋而家咪話九運嘅。係啊，咁九運本身都係講多啲身心靈啊。咁即係而家香港都少咗好多炒樓啦，即係多咗好多身心靈鋪頭啊，啲小店啊咁樣係咪？咁其實嗰個需求出現咗啦，即係以前就係要買包包要買名牌啊嘛，而家就係講到我要一個生活嘅體驗啊，譬如啲 Labubu 啲快樂嘅體驗啊，我買 Labubu 都好開心啊，唔使買包包咁。係啊，呢一個成個地球嘅維度嗰個意識形態提升咗，去到一個唔係咁市儈物質嘅一個層次咯。咁所以我哋頭先講嗰個火車一左一右嘅時候，其實本身物質嘅世界咪就係本身嗰個維度咯，就係呢度咯。咁而家開咗一條新嘅維度啫嘛，就係一條我哋咧心靈層面啲。係啦，咁你話如果你 keep 住要物質嘅，係咪會被個社會淘汰咧？其實咧，即係我嘅理解咧，係會慢慢被淘汰嘅，好多方式嘅，例如被批鬥，即係例如好似之前有提過啦，即係啲我自己諗嘅就係多啲病痛啊，可能快啲會離開呢個世界，其實都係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咯。咁即係話其實唔係話呢個地球有另一個新嘅地球出現，而係喺原本我哋住緊呢個地球上面係有兩條唔同嘅軌跡出現咗，係咪咧？咁當然咧，各有說法啦。有啲就話真係有好多個平行時空嘅，咁都who knows 咩叫真定假咧？咁但係咧，我嘅理解就呢個世界係嗰個維度變化緊，喺度揚升緊啦。我哋都要求一個高啲層次嘅心靈層面嘅世界啦，已經係你仲 keep 住係咁現實嘅，冇問題嘅。呢個係你選擇嘅路咯，但係你會唔舒服咯？你會覺得點解我同其他人咁大分別咧？我點解喺呢個社會度立足咧？好明確地會有兩個方向嘅意識出現咯。不過咧，我想講我有樣嘢同以前好唔同。我以前即係比較偏向物質，我而家係冇睇錢啊物質上嘅嘢睇得咁犀利嘅喎。即係我自己覺得而家即係個人簡單咗啦，容易開心咗啦，即係覺得健康啊感受啊，反而我覺得緊要咯。好似今年新年都即係不嬲都會話身體健康啊！今年咧我感覺到大家都好真誠咁啊，最緊要身體健康、自在快樂，係其實聽多咗好多咯。係，我都有真係覺得自己都有唔同咗嘅，即係我本身已經係一個比較偏向感性啲嘅人啦，我不嬲都唔係一個好物質嘅人啦，但係我係由2025年開始，我係更加勁咗啦呢啲感覺，即係好似我而家嘅職業啦，我都係會係為人服務啦，我係嗰種滿足感嗰個開心係用錢係換唔到嘅，即係唔可以用錢去衡量咯。係啊，即使一直以嚟咧都係一個即係比較多好多愛啊，好關懷呢個世界嘅人都好啦。呢2年都會好明確感覺到咧，你嗰個職業啊或者做緊嘅事啊，都好知道、好覺察到咧係由愛出發，係由關懷出發，係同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出發。由愛出發真係。係啊，以前你可能都做緊嘅，但係冇咁覺嘅。而家就話我知道，我見到我條路係要咁走，因為本身地球宇宙個維度就係去到嗰個層次，去到嗰個位，你升到佢咧，你係好了解到自己行緊一條啱嘅路咯。咁其實我喺呢方面原來我都 sensitive 嘅，真係。你不嬲都 sensitive 㗎啦。我唔知呢方面都係咪，我成日都聽唔明你講乜。其實都係各施各法，即係大家學問唔同，但係都係個世界其實咪有咁乜嘢宗教乜嘢嘅學問都好，其實都係講緊要愛、要關懷，係其實咁簡單嘅啫嘛。即係個本質其實都係愛咯。本意係都係愛咯。咁其實亦都咁樣會製造咗好多矛盾出嚟，人與人之間。點解？即係譬如可能我同你好 friend 嘅，我而家揀咗愛呢一條軌跡啊，但係你仲 keep 翻住喺物質嗰條軌跡嘅，咁我哋咪越行越遠咯。我覺得有咩機會嘅？其實始終真係大家揀嗰條路唔同，個理念唔同。係咯，係啊，咁咪就會開始即係分開咗兩批人嘅。但係我又諗會唔會係即係物以類聚啦？即係譬如你係而家揀咗行愛嗰條路，跟住可能本身我唔係揀愛嗰條路，但係見到你係行緊愛嗰條路喎，咁可能我有機會會慢慢想跟翻你行同一條路都唔出奇。如果我係要一意孤行行另一條路，咁冇辦法啦。咁即係我覺得只會越行越遠咯。係啊，即係都係一個選擇嘛。咁你選擇咗係要一個真係維度高啲嘅一個生活嘅方式嘅時候，其實有啲嘢就要斷捨離咯。其實而家都係好講一種覺察，你做緊啲乜嘢？你係邊個？你做緊嘅嘢個 intention 係乜嘢？係咪善良嘅咧？其實多咗好多呢類型嘅覺察。咁你嗰啲唔覺察嘅人，其實佢咪繼續做緊自己日常嘅嘢，冇改變咯。喺個精神層面、靈魂層面係冇揚升到咯。佢咪繼續做佢自己做嘅嘢咯。咁但係本身個宇宙嘅層面就係變化緊啊嘛，揚升緊啊嘛。咁咪好唔適應啫嘛，會慢慢淘汰咯。即係其實。好好咁感受多啲自己裏邊真實嘅感受咯，即係唔好人哋講乜就做乜，成日都聽話活在當下。其實真係活在當下係點解呢？你可以寧靜落嚟，安靜落嚟，感受自己個心裏邊究竟其實自己想點，聽下自己嘅感覺，自己嘅感受。係啊，公主呢？
我突然間聽到你都咁耐啦，我都喺度問自己反思自己啊，係邊一 part 嘅咧？其實如果係咁講嘅話，你話有兩條路俾你揀。以前嘅我咧，我係一意孤行嗰啲嚟嘅，冇愛嘅，完全對所有嘢冇乜感覺嘅。但係自從我唔知幾時開始啦，就識到你哋呢班朋友啦，就慢慢開始知道咩叫愛啦，感受多咗啦，有翻個感覺啦，對人有翻嗰種真誠啦，行翻善良嘅路啦，呢個係我覺得最明顯嘅。對於我嚟講，因為以前我係冇呢啲喜怒哀樂嘅感覺嘅。即係好似阿南咁講，咪物以類聚啊嘛。咁其實我哋即係終歸可能都係個命運上，我哋都係會一齊玩落去，一齊生活落去嘅話，其實大家嗰個共振，我要發揮愛嘅能量，阿金仔又發揮愛嘅能量嘅時候，你感覺到你喜歡嘅，其實你慢慢都會轉變咯。咁所以我哋好似有一集有講過話，其實我開心都會令到你開心㗎，即係其實互相影響啊嘛。咁呢個世界就係發生緊一件咁樣嘅事咯。都係啊，其實如果身邊嘅人開心咧，都會感染到自己或者其他人開心。即係如果你哋個個好負面，或者我 keep 住喺度放負，其實你哋都會俾我個負能量去感染到你哋都會燥底咯。我唔得㗎，我會逃離㗎。係啊，一定要逃離呢啲，我唔可以一定要逃離。對住啲好負嘅人嘅。係即係所有發生嘅嘢，佢都係向差嗰方面諗咧，我會頂唔順㗎。但係而家仲係有好多呢啲人咯。所以我咪會遠離呢啲人。係，即係我又或者好固執，即係覺得自己啱撚晒嘅。我諗嘢啱撚晒，我諗嘢唔會有錯嘅。嗰啲我又係頂唔順嘅。即係嗰啲可能就係行緊另一條軌道咯，同自己會有少少唔同嘅軌道。一來啦，但係二來都可能係因為佢逼緊佢內在或者外在嘅能量，令到佢喺度不停反思自己嘅時候，其實佢問緊㗎。佢唔知自己問乜嘢㗎。係我就係知道我自己好不安，我覺得好抑鬱，覺得個個都針對我，我想解決呢啲內心嘅問題。但係其實每一個人咧進步嘅或者進化或者感受世界嗰個進度或者速度都唔一樣咧，其實可能佢哋自己轉變緊咯。係啦，咁但係所以你而家都見好多唔同嘅身心靈治療啊，甚至乎精神科嘅治療啊，其實都係好普遍㗎，即係都好盛行㗎，就係要適應翻呢堆人嘅出現，俾佢哋去揚升啊，或者去理解翻自己發生咩事啊嘛。咁啊頭先講到咧，話我有兩條路，但係咧喺呢個身心靈嘅界別咧，我哋比較唔喜歡咧二元化嘅一個講法㗎，即係唔好話你錯我錯，你啱我啱，佢揚升就係啱，你唔揚升就錯又唔係咯，即係都講翻其實係一個個人嘅選擇嚟嘅。即係冇啱同錯啦，總之揀一條自己覺得舒服、適合自己嘅路去行咯。係啦，只不過大環境係咁嘅時候，你適唔適應到咧？咁適應到我哋就跟住去發放愛、接收愛咁樣咯。即係唔使驚話無端端轉軌道咯。即係如果你當下你發覺你覺得自己好負，其實咧已經係好好嘅一件事，因為你覺得自己負啊嘛。即係話其實你想自己好啦，係咪先？咁你喺個 moment 你可以立即轉變你自己嗰個感受嗰個轉念啦。咁你其實你好簡單，你飲緊一杯咖啡，你覺得杯咖啡好好味、好香，其實你已經轉緊念啊！即係唔使驚，覺得自己點解 keep 住咁負？其實你有呢一個諗法已經係進步緊，因為你起碼開始察覺自己負啦，你想改變，你想為自己變得更加好咯。笑咩咧？你睇下嗰個，我好努力聽緊啊，快唔明啫嘛。俾個 summary嚟啊！我明嘅 OK 嘅，我明佢哋想表達啲咩嘅，只不過係要啲時間撈下啫。我想問，譬如你而家講話個宇宙揚升緊啦，咁揚升咗之後會點啊？揚升咗其實咧就冇人知啦，咁但係揚升到去一個位置咧，其實咧就會傾向可能係一個比較烏托邦啲嘅一個世界啦，即係可能係冇錢噶啦，係講唔用錢噶啦，係啊，唔知我活唔活到去嗰個年代啦，即係佢放翻低所有現實嘅嘢，我哋講緊係意念嘅控制啦，即係有啲我有睇過啲書有啲咁樣嘅講法咯。我其實咧將來咧真係叫做高文明嘅文化咧，都係講意念啦，首先冇錢。跟住咧就係用意念控制所有嘢，甚至乎我哋唔使溝通，因為我哋意念傾偈嘅，亦都冇國家同國家之間語言嘅隔膜㗎，因為意念嚟嘅啫嘛，用個心咯。咁你個心嘅能量有幾大咧？你就控制咗幾多嘢㗎？啲科技係靠意念同心去控制嘅。咁啊，好似好遙遠咁啊！但係其實而家都開始有啲即係收下啲腦電波去一啲去操控一啲科技嘅一啲技術㗎啦。其實慢慢都係向嗰個方向行咯。咁希望我唔知有冇幸活到嗰個年代啊，但係都係一個好美好嘅一個諗法咯。因為你諗下可以唔使咁錢嘅喎。係啊，好似外星人咁樣咯，大家啲，你又知外星人係咁咯？我睇嗰啲片係啲咁樣溝通。係啊，大家可以喺唔同嘅時間轉換軌道啦，同埋可以即係首先唔好 push 自己咯，你跟翻自己個感受個 flow 去行啦。係，亦都唔好話一定要講我要揾幾多錢，我要咁啲，係嘅，即係呢啲都可以去諗嘅。咁但係究竟問翻自己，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上面，你係想要有啲咩嘅感覺，有啲咩嘅成就？但係如果你揾到1000萬，你係咪真係真心開心呢？我哋睇翻自己快樂嘅本源係乜嘢呢？咁樣咯。總之好好咁聽下，感受下自己裏邊究竟係想點，自己好好聆聽下自己嘅心裏邊嘅嘢啦。